Hello， 不羁道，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系不羁道非常敬重嘅一位科技界嘅前辈，系一位新加坡嘅人。我唔认识佢，不过我用过佢个产品，卖过佢嘅产品，但系佢离咗世啦。咁其实我有一个礼拜嘅时间咧，系沉淀緊讲唔讲呢个消息，因为呢好难讲，个感觉唔舒服嘅，但係我又觉得係需要讲㗎喎。点解佢嘅贡献呢，或者佢一生做嘅事情呢，好多新加坡自己嘅人都未必知道，所以我必须要喺而家我做緊一嘅咁嘅平台上面呢，我需要同佢讲啲嘢，亦都怀念下去。作为创新科技嘅先驱，嗱，华人嚟讲呢唔係好多个呢不羁道认为有料到呢个人直头系一个传奇嘅人，不过因为佢低调，所以呢冇乜人讲佢。咁可能大家都知道㗎喇，就是新加坡科技界的传奇沈望富先生离世。不是好年纪大的，就是60几岁的。是啊，他仲跑步做运动的。但是突然之间离世，那当然啦，很多人都会好伤心。但是呢，他留低给大家的呢，不是单是怀缅那么简单，是应该俾我哋作为一个模范学习，而我哋点样根据佢嘅諗法或者佢嘅做法继续坚持落去，无论係科技创作啦，对艺术嘅贡献啦，或者我又系呢近几年我不嬲都觉得嘅，就係对教育嘅热诚，佢仲专系 focus 幼儿教育。乜嘢叫做受人尊敬呢？沈先生就是肯定受人尊敬啦，因为点解？好多人都怀念佢。当你乜嘢叫做卓越成就呢？系人哋供应你嘅，唔系话自己讲你自己几劲㗎嘛，系人哋话喂佢真系好得喎，佢做嘅嘢系可以感染到人哋。呢、這个就系沈望富先生。好啦，讲讲佢少少嘅 information 先啦，然之后呢我再讲其他嘅部分。沈望富领导嘅系 Creative Technology 创新科技，为全球数码音响界创立咗好多指标性嘅意义嘅产品。其中呢大家都可能用过啦，就系 SoundBuster 星霸。当年其实任何一个 computer 怼张声卡落去嘅呢，喂，佢就係标准嚟㗎喇，台湾好多人抄佢呢个产品，但係佢最卖得，由普普通通嘅一部电脑变成一个 multimedia 能够发声嘅电脑，就係佢。佢亦都喺 Nasdaq 上市，最后尾返去新加坡上市，亦都係40几岁已经有10亿新加坡币嘅最年轻嘅当时嘅新加坡土生土长嘅华人。叻唔叻就梗係叻啦。仲有佢做緊嘅嘢係不断做喎，长期经营非常低调。呢、這个就係我哋要学习嘅模范。低调好重要㗎喎，你唔好日日都认叻至得㗎，因为前进嘅过程一定会遇到好多竞争对手模仿你嘅，甚至好多直头係抄袭你嘅，对你嘅知识产权有影响嘅。但係佢一生做几样嘢呀，做三样嘢都非常成功，咁就受人尊敬啦。好啦，佢领导呢个咁嘅产呢、这个创新科技呢 ,Creative Technology 为全球数码影音界创造嘅全部都系最 standard 最标准，而佢就係标准嘅模范。
佢係一個從來唔受限於常規框架而忠於自己生活而自己嘅目標嘅人，但係佢又係一個喺商界、藝術界同埋教育界都非常有貢獻嘅一個人，所以當佢辭世，有唔同界別嘅人都走出嚟講佢嘅日事，講佢嘅生平，難唔難啊？梗係難啦！你喺一個界別叻，已經係可以好叻㗎啦。但係喺三個界別，而三個界別呢，好似風馬牛不相及，但係全部 related 嘅。人生就係咁㗎啦。下一集返嚟我繼續講沈先生、沈望富先生嘅成就。多謝各位。